嗱，各位街坊你好啊！嗱，你哋有冇見過嗰啲見光唔失色，兼且種好老嘅嗰啲紫羅蘭？嗱，今日咧我又攞一手嚟啲街坊啦，由無胚嘅狀態嚟睇下咧，佢啲紫色係好濃郁，紫得好有味道，啲種水非常之透引嘅。嗱，我哋即刻就起條成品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個效果究竟幾點咁。放埋呢條沙就拋光就 O K 嘅，拋完光出嚟啲紫仲唔犀利。嗱，個外圈就依家就基本上搞掂嘅啦，外圈個光度都塞晒嚟，再搞埋個內圈就差唔多嘅。哇！睇下同外圈啲光度係基本上一致嘅啦，搞掂。哇！睇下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你睇啲顏色真係靚到絕啊，真係好濃郁嗰隻嘅。嗱，透光睇落去乾乾淨淨嘅。嗱，呢種狀態咧，如果大上手咧，即刻就提色起汁嘅。嗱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攞出去睇下自然光。喺自然光下，佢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。你睇啲水頭捉到真係好似透光見咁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有冇睇下呢款咁靚嘅紫羅蘭嘅翡翠手鐲嘅？如果睇下或者新叔叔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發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